關啦。放喺後邊先。得啦。攞啲螺絲你，攞啲螺絲，係啊，你戴住就得噶啦。啊，攞啊攞啊，唔使啦，攞出嚟啊！好啦，攞翻嗰啲上嚟。咁啊，呢邊會有冇分順序喺邊度住未？13，唔係01、03，呢啲都俾你夾到嗰度要打。螺絲嘅喺呢邊。呢啲有。好。有呢邊。一唔喺大嘅，一唔喺大嘅，呢啲係冇螺絲。佢呢啲壓條係換另外一種㗎啦。打窿嘅，打窿嘅。哇！你真係唔講啊，鬼知你呢啲啊？係要打晒邊爐㗎？求其裝上去嗰啫嘛啦。
後備裝唔得㗎，因為啲鎖匙定咗位嗰啲啊。真係你唔覺得係？你拍得未？將啲罩裝翻上去啦，啲門罩啊，裝得上去啦。你將啲壓條放喺度，我拍個相俾佢。將嗰啲壓條啊攞去借下。攞晒啲過嚟，分左邊右邊咁樣，我放喺地下，我放呢個，俾我睇下嗰啲粒，唔係全部五個全部分低，咁樣分低，係啦。OK， 你咪攞埋嗰個5個過嚟，攞埋嗰5個過嚟。放喺地啊！將呢兩隻碌放埋喺度，呢兩隻碌放埋喺度，呢5個碌俾佢睇。仲有一隻，得啦，就咁得啦。你呢度好似又冇標，冇攞筆寫冧嘅。呢度唔使寫啊嘛，呢條。邊個咧？喺嗰邊寫啊？我哋寫 number 哦，有寫啊，用咗啫，用咗寫。淡咗係嘛？得啦，即係10對10。得。誒，將呢個攞出嚟，我再拍。好，放。差唔多啦係嘛？冇嘢啦係嘛？哦，要褪料，就褪料上料拍一次。你打个电话给娟姐，问她什么事？我跟着手机一直在拍，没听她电话。什么时候？你打她电话吧。打她电话什么事嘛？買佢出嚟係嘛？呢個蛋黃，呢啲大嘅蛋黃反而係點樣咯？我喺呢邊啊嘛，呢兩邊加咗4個蛋黃上去嘛。打唔開啊而家？打唔開，我諗住蛋黃。咁我到時我要拆翻出嚟啊！以前冇嘅咩？以前冇㗎。喂，你先等我呢個完整嘅視頻拍完先，諗辦法拖到佢出得唔得？有冇辦法？你都要用呢部機㗎。我知道啊，幫我呢個視頻可以結束先啊嘛。出去拉出嚟啊，拉出嚟收埋捐料就得啦。